中意我哋中樓層望出嘅視野咧，都可以望到咁開揚嘅話咧，咁呢個單位值得你考慮啦。咁我哋呢度瑞熙園嘅話咧，咁朝南向望到遠處一個山景咧，真係人都非常之舒服嘅。好啦，咁大一個露台嘅話咧，放喺呢度一張茶几，一個人嘆翻杯嘢，真係十分之惬意嘅啊。OK， 咁啊，我哋呢一度位置啦，咁呢一個餐廳。客廳位咧1、2、3、4、5 3米3嘅一個開間啦，咁呢度電視背景床咧，佢喺度原發展商交付嘅標準啦。咁呢啲，但係咧嗱，成屋個一個藝術漆咧，咁呢一個新買嘅業主咧係重新油咗嘅一種米黃色嘅一種嘅藝術漆啦。啊，好嘅，咁我翻嚟到呢度 L 型嘅一個廚房3件套方太嘅。佢都係冇喐過嘅，咁呢度咧多咗一個生活露台啦，咁呢個可以作為一個晾曬區使用嘅，啊，咁呢個3米3嘅一個餐廳位，一家人食飯啱啱好，啊，咁我哋入翻嚟一個休息區，咁呢個休息區嘅話咧，呢一邊做成咗3段式嘅一個乾濕分離啦，同樣嘅，咁呢一個洗手盤同埋嗰隻鏡櫃咧，佢係重新做過一個嘅。咁再翻嚟我哋第一個房間先，咁呢一個房間咧放翻個1米半嘅一個大床，做翻定制櫃，都係位置仲係好寬落嘅。啊，再翻嚟呢度啦，咁呢度位置咧，咁我哋呢一個業主嘅話咧係裝佢陽台封咗窗噶啦，咁我哋咧只需要買翻我哋一個家私就可以直接拎包入住噶啦嚇，慳翻好多錢。係啦，咁我哋翻嚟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呢一個位置咧，同樣嘅鏡櫃啊，同埋嗰個洗手盤咧，都係重新做好過嘅。咁同埋呢一個呢個係玻璃嘅隔斷咧，之前發展商都係冇交付嘅。咁呢個新買嘅業主咧，佢都係做好晒咗，都可以留翻俾我哋大家啦。咁呢度做個1米8嘅一個大床定制櫃，都係好闊落嘅一個位置啦。同樣係一個朝南向嘅一個位置嘅，睇到遠處一個山景啦。咁呢度早上起床嗰陣時望出去嘅話咧，真係非常之舒服啊！咁同樣嘅，因為呢個係中樓層啦，15樓中間樓層，真係住起身嚟會俾人都可以感覺舒服好多啦。好啦，咁呢一個瑞熙園嘅話咧，目前佢有新房喺度賣緊，都係去到12500左右啦。咁我哋呢一個二手單位嘅話咧，確實性價比真係非常之高，1萬蚊單價，即係就係88方90萬就可以拎低㗎啦。因為呢個90萬咧，而且仲係一個掛盤價。咁如果睇到呢一間房係啱嘅話咧，龍少都幫大家去劈翻一刀啊，咁樣
價錢都可以傾翻嘅。好啦，咁啊有興趣嚟講咧，都可以喺我哋萬達對面呢個瑞熙園買翻個單位，睇翻呢個單位真係性價比非常之高嘅。中意嘅話咧，都可以上嚟實地單位睇翻先。如果有興趣嘅話咧，亦都留言翻俾到 Leo 或者加翻個 WhatsApp 啦，再發翻一個更多嘅一個資訊俾到大家嘅。好，咁我哋同樣嘅都需要介紹翻我哋一個周邊嘅一個配套俾翻大家先嘅。咁我依家先講翻個配套先。萬達呢邊瑞熙園嘅話咧，咁啊配套我哋都知道啦。我哋對面咧就係我哋嘅木馬湖啦，泰豐木馬湖嘅。咁呢度翻出去步行大概5分鐘咧，就係我哋嘅萬達廣場啦。咁同樣嘅，我哋瑞熙園嘅話咧，周邊嘅一個配套咧，隔籬咧都有我哋一個貴陽一中同埋博雅培文嘅一個學校啦，加持嘅。所以話咧，佢呢一個位置嘅話咧，無論係單價各方面啊，都係會比其他嘅樓盤稍微會高少少嘅，因為佢嘅裝修標準咧都係會稍微高少少嘅。咁瑞熙園嘅話咧，咁目前依家我哋賣緊嘅新房咧都係12500嘅。咁我哋今日咧睇到呢一個房咧係88個方90萬就可以拎低噶啦，所以話咧佢一個性價比真係非常之高吓。咁呢個翻出去我哋個龍海2路咧。咁坐翻我哋嗰個愛心樓巴同埋西湖七行嘅話咧，翻到我哋蓮塘口岸同埋福田口岸都只需要13個8 40分鐘就可以翻到去噶啦。咁同樣啦，呢度打個滴滴過去我哋嗰個惠陽高鐵站嘅話咧，5分鐘就可以搞掂噶啦。翻到我哋嗰個沙田14號線嗰度咧，只需要30分鐘就都可以到嘅。咁每一樣嘅出行方式咧，大家都可以參考翻嘅，所以話咧呢個地段確實真係非常之唔錯嘅。好啦，咁同大家都講咗咁多啦，即係話如果大家對惠陽啊或者大灣啊有想了解更多嗰啲房產資訊嘅話咧，亦都可以歡迎訂閱翻龍少呢一個頻道啦。咁龍少可以帶大家揾到更多嘅一個靚房嘅。好啦，今期我哋先分享到呢度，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拜拜。